家好，歡迎翻嚟收聽我嘅頻道，我係技安啊。咁呢，呢條片就唔係話打咩，唔係抽咩嘅。咁呢就係分析一下呢個 LR 唔犯嘅。咁呢，LR 唔犯呢已經呢係入咗落星龍祭個鋪㗎啦。雖然呢，大家呢就見到喺呢個星龍祭呢個鋪入邊有樣嘅介紹呢，就冇唔犯出現嘅。但係呢，只要大家細心啲揾一揾呢個佢嗰個出嘅 list 入邊呢，喺一個其他嘅 SSR 嘅10% 入邊呢，你就會見到拉到去接近最底啦。睇下先啊，揾一揾，你呢就會見到佢呢其實就已經入咗落部機入邊嘅啦。嗱，睇到啦，運命之日唔犯少年期資助性，佢呢已經入咗落部機入邊嘅啦。咁即係話呢，佢喺其他 SSR 嗰個位置呢，即係話官方呢將呢張 LR 唔犯設定為一張普通嘅 SSR 嚟嘅，就唔係限定卡，亦都唔係特別，好似星龍祭呢啲唔係呢啲特別卡嚟嘅。咁嘅話呢，大家呢，我就絕對不建議大家呢為咗抽出 LR 唔犯而走去抌石落去星龍祭嘅。點解呢？咁呢，就單呢用一個機率，就咁用佢個機率嚟到計，就計咗俾大家睇㗎啦。咁大家睇到呢，喺星龍祭嘅機呢，佢出 SSR 嘅機率呢就係20%， 10% 呢就係中10張，即係喺佢呢度 show 出嚟呢10張嘅。即係呢度啲 show 出嚟啦，咩悟空啊、李達啊，即係之前公佈咗會用呢個大亂鬥將嚟覺醒咗嘅 PK 嗰啲啦，亦都有之前亦都有啲界王權啊，有呢個M 達啊同埋達列斯呢啲嘅。咁啊呢10張呢就係10%，而另外其餘嗰115張呢，都係10%嘅。咁115張其餘嘅 SSR， 我相信呢就應該係包辦晒大部分嘅普通 SSR 嘅卡喺度入邊㗎啦。咁呢就呢度就有10%嘅。咁如果你要指定中到張 LR 唔犯呢，咁我而家呢就用個計算機計俾大家睇。嗱，咁呢佢講到明呢，就係喺115張入邊嘅其中一張啦，咁即係將1除115，而你抽到嘅機會率呢，就係10%。咁即係話呢，如果乘翻100嘅話呢，即係話大家呢，如果抽星龍祭嘅話，你哋係有0.086% 機會率抽到嘅，即係話0.1% 都唔會有一隻。再簡單啲講，你抽1000抽5000石都未必會中到一隻唔犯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就絕對唔建議大家抽呢度嘅。而計翻，譬如我當翻超4嘅鋪啦，超4嘅鋪呢，你見到7隻限定角啦，咁佢就寫得明5% 中7隻限角嘅。咁啊，我當大家指定我就係要抽中超4悟空㗎啦。咁個機率呢，就係將1除咗7乘咗5%，咁就乘翻100啦。咁呢就係0.7% 左右嘅。即係話呢，你如果抽限鋪呢，你要指定中超4悟空嘅話呢，你係大約0.7% 左右中。而如果你要抽 LR 唔犯呢，係0.086%，即係話你抽中超4悟空嘅機會率係大過抽中 LR 唔犯8倍嘅。咁所以話呢，如果大家要抌石落去，我寧願大家抌翻石落去抽翻限角好啲啦，因為唔單止係超4，即係超4嘅機率係大過 LR 唔犯8倍啊，而係講緊就算
你唔中超四悟空，中其他限都係佢嘅8倍之餘，你其實中到其他限角都幫到手㗎，就唔會話好似 LR 悟空咁樣，即係 LR 悟飯咁樣，你抽佢。如果萬一你真係咁啱波中咗嗰個機率，但係中咗另一隻嘅話呢，咁其實就只會喊出嚟嘅啫。咁而因為佢亦都入咗落去普通嗰個 SSR 嗰個狀態入邊啦，咁所以呢，大家如果想抽呢，可以留翻喺 SS， 即係喺自屬性嘅 pool 嘅時候先至抽，咁個機率呢就相對地會大過喺星龍制度抽多好多㗎啦。咁所以咧就絕對建議大家咧喺翻星龍，即係唔好話俾佢官方咗，走去星龍制度抽卡。最重要係今次嘅星龍制，佢仲要冇話10年中 SSR， 佢只係話 SSR 率2倍嘅。咁而最攞命嘅就係佢SSR 已經係2倍機率嘅情況之下呢，將 LR 唔發都仲係得0.086% 嘅機會會中到嘅時候，呢個大家諗到係真係唔應該抌石落去星龍制㗎啦。咁如果大家真係好想抽唔犯嘅話，就建議大家等翻支屬性個 pool 出嚟嘅時候，大家先至抽啦。咁或者可能佢會喺限角嗰個 pool， 即係可能嚟緊新限角 pool 嘅時候，會入隻 LR 唔發落去都唔出奇嘅。咁大家咧就可以留意翻每次 LR 鋪出現嘅時候咧，撳一撳佢個 list 入邊睇一睇。會唔會有呢個唔犯嘅出現咯？咁當然啦，如果係限鋪嘅話，有冇 LR 唔犯出現咁都你都會抽㗎啦。咁不過如果係有出現嘅話咧，你會再有高一個期待值，係會中 LR 唔犯咁樣咯。咁去到最後一樣嘢啦，就係咧喺星龍制呢個鋪咧，你會發現到，即係我啱啱咧揾呢個 list 嘅時候咧，就會發現到一樣嘢啊！喺星龍制嗰個 pool 咧，會見到咧，揾一揾先啊！你會見到咧，呢個少女期啦，18號啦，未來 TT 同埋呢幾張同埋呢張自從呢5張嘢咧，係女子機嗰5張 SSR 嚟嘅，即係話咧呢5張情人節嘅卡咧，官方都將佢 set 咗落去普通 SSR 嗰度嘅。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對呢啲女子機有興趣，而喺情人節咧抽唔到嘅話咧，咁大家都可以嘗試翻。例如你想抽速屬性小舞嘅，都可以嘗試翻。如果速屬性 up 嘅時候，大家會唔會諗住抌石落去抽啦？咁因為始終屬性夫你10年嘅話，就會有一隻路界王咁樣啦。咁所以就睇下大家有冇興趣。如果抽嘅話咧，就10年抽當攞隻路界搏一搏中唔中到都好嘅。係啦，咁大致上呢條片就係到呢度啦，就純粹分析翻俾大家聽，究竟應唔應該抌石落去星龍制度抽隻唔犯嘅啫。係啦，咁之後再有片有嘢嘅時候再拍片話俾大家知。好啊，拜拜。